welcome back to my channel。上一條片講到我哋由倫敦搭火車去巴黎，到咗巴黎之後，我哋首先係揸車去另一個城市，因為頭2日我哋會去參觀城堡啊。咁完咗嗰啲行程之後，我哋先會返去巴黎嘅。大家可以睇住法國嘅風景先啦。好似 Minecraft 嘅樹Château de Chambord 係一座法國文藝復興式建築，佢亦都係 Château de la Loire 裏面最大嘅一座城堡。呢座城堡嘅其中一個亮點係雙螺旋樓梯。我哋就去咗另一個地方，大家喺畫面見到嘅河流就係叫 La Loire。其實呢條河流先係重點，因為我哋參觀嘅城堡都係圍繞住佢，就係我前面所講嘅 Château de la Loire。而喺呢個位置見到嘅城堡，我哋係冇入去參觀嘅。食完 lunch 之後，我哋又去咗另一個地方。我哋會去呢度係因為可以睇到 Château de Chenonceau。跟住我哋去咗參觀 Château de Fiancre。我哋去呢度主要係參觀法式花園。我哋嗰日去到呢，發現有劇組喺嗰度拍嘢。我之前淨係喺 IG Reels 見過呢個地方，覺得人生中一定要去一次。沿住呢度行入去，跟住大家喺畫面見到我哋已經行咗上山，呢度可以睇晒周邊嘅風景。
嗰日首先係去 Marché Bastille 巴士底市集食嘢行下啦。咁影片入邊見到呢個伯伯喺度整 churros 啦，同埋佢都有買 canapé 嘅。跟住我哋去咗買生蠔食。我哋嗰日去邊？係去迪士尼啊！因為迪士尼有2個園區啦，咁我哋就去咗 Walt Disney Studios 嗰邊先。呢個 game 真係超好玩，極力推薦。我哋去咗朱古力博物館，你有冇試過去博物館又可以睇嘢又可以食嘢？呢度又可以飲朱古力又可以食朱古力 ，Everything is about chocolate。跟住我哋去咗搭觀光巴士啊，因為我哋買咗 Paris Pass。呢個 pass 咧包括咗好多唔同景點啊、博物館嘅門票，而呢個 Hop on Hop off Bus Tour 咧就係其中之一啦。亦都有包括例如較早前去咗嘅 Chocolate Museum， 同埋前幾日去嘅 Parc Estates 嘅入場券。食完 lunch 之後，我哋就 join 咗 Emily in Paris 嘅 walking tour。咁其實就係帶你睇翻劇中真實嘅場景啦，同埋一路行咧就一路了解多啲巴黎。巴黎
天后，所以呢，要等到11點正先睇到佢閃5分鐘，去到11點9佢就要熄晒燈噶啦。所以呢晚算係好好彩睇到佢唯一一次閃燈。我哋呢日去咗 L'Arc de Triomphe。